好，歡迎嚟到我哋今日最後一節教養觀課啊！好啦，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呢個地理上不平均嘅發展，有社會層面啊，有視覺層面啊，咁我哋應該即係我哋香港都知識分子都講過好多呢啲嘢，但係實質我哋應該從學術上嘅層面應該點樣去解決呢個所謂嘅問題咧，不平均嘅問題咧？咁我自己睇啦，咁就我覺得就係香港呢個問題咧，其實唔單止係一個規劃嘅問題，都去到一個政治嘅層面嘅裏面。即係成日我哋都有個迷思係咩？就係成日都相信香港係一個地少人多嘅地方啊嘛。咁你永遠都要發展呢種咁嘅可能高樓大廈啊，你永遠都要咁樣高地價政策啊，好重要啊，因為香港冇呢個地方，太少地，所以你永遠都要啲地要貴啲或者點樣。但係你睇翻香港個 case 嘅裏面，最近我諗梁啟智喺明報亦都寫咗篇嘢啦，咁就係佢講到其實地少人多係咪一個迷思咧？即係我哋睇到其實喺市區裏面，縱使市區裏面其實好多地咧係荒廢咗而係冇用到。例如東九龍，你見到其實九龍塘嗰邊有嗰個東九龍軍營咧，你見到係好似空咗，但係解放軍唔係真係喺嗰度要練兵喎，或者點樣？咁你見到之前講菜園村又係，佢哋菜園村點解一定要收菜園村塊地咧？菜園村隔離原來好多可能其他嗰啲荒廢廢車場啊，縱使係要解放軍個軍營啊，但係佢哋就係荒廢石崗軍營係啦。你好多呢啲嘅問題喺度，點解嗰啲地又係唔會收嘅？永遠都係擺喺嗰度空置嘅，而佢永遠都係收嗰啲居民住緊、生活緊，有個社區喺嗰度，佢就要剷晒佢啊！呢個個問題啦，係咯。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政治嘅層面嘅裏面去睇到呢個。不過出場有時個原因就係嗰啲地冇商業價值，所以就冇人有興趣去爭啦。點會冇商業價值？即係佢喺啲本身係一個資冇本嚟㗎嘛。唔係即係佢哋比較喺其他地方，佢哋冇即係個交通網絡配套冇咁方便啊。個咁冇其他配套，咁你個地價就稍微會低啲啦。同埋你嗰度有人做嘅地價高啲㗎嘛，係啊冇人嘅地方冇咩地價係同人有關，即係唔係有啲好低下多階層嘅地嘅人流好多嘅時候，你就個地價就好即係好高啦。係咁所以頭先都講到話教授有日本有個例子。哦，即係我哋講到話，我哋譬如話咁，終於有咩出路啦？係咪個問題啊？咁我諗都係個問題。我哋嘅睇法就即係我睇法就覺得，你主要嚟講就係香港目前嘅成套嘅體制裏邊咧，就低下層。特別嗰啲可能受損嘅人，本身喺個決策裏邊嘅聲音係非常少。香港嘅聲音咧都係即係從好多個層面咧，從最高政治嘅層面到就算話區議會啊咩嗰啲，佢哋基本上佢哋冇聲音，亦都冇人去組織佢哋聲音。咁當然喺西方嘅社會裏邊就有一個比較容易解決就係佢哋可以投票啊嘛。但係香港投票係好多時係影響唔到呢啲嘢噶嘛，所以咧就變咗嚟即係我諗個體制裏邊係有啲缺陷㗎，所以而家香港有啲人喺度普選係。我都想講拆翻資本主義，唔係殖民主義一樣嘢啦，就係因為我哋以前即係殖民地時代，咁大家都係過客心態，咁對於我哋社會發展嘅方向冇一個明確嘅訴求或者點樣啦，都係任憑我哋嘅殖民者去決定啦。咁喺嗰時係有個諮詢式民主，任何社會決策都係隨便一個白皮書、藍皮書，跟住掟出去幾個月，諮詢完就話我哋得到市民嘅意見啦，然之後就可以推行啦。但係個諮詢式民主係一個好老舊嘅資本殖民主義，sorry 啊，成日都講咗殖民主義裏邊嘅一個制度嘅一個產物嚟㗎嘛。但係我哋而家開始香港人有翻個本土意識，有翻個公民精神，有個解殖嘅諗法喺度嘅時候，你仲用呢個諮詢式民主俾個諮詢得個諮詢嘅話，我覺得係完全係俾倒退咗咯。其實應該係即係頭先啊，大家都有話投票呢樣嘢，即係普選或者一個區議會啊，或者以前市政局啊、區域市政局，我唔知點解俾人剷咗。佢哋其實如果你嘅權力係俾人提升多啲，其實係一個好有溝通良好嘅溝通機制喺裏邊嘅。但係無奈俾人剷走咗啦，跟住之後。係咯，就變咗成為一個我哋而家天星碼頭。每次政府行親啲乜嘢政策，都俾人話反對，都俾人話但係佢哋就話我諮詢咗好耐啦，咁諮詢咗成年啦喎，即係話係咯好耐啦，跟住有共識啦咁樣。其實我哋根本係完全係冇達到呢個溝通嘅一個。始終你話諮詢永遠都係口咬同鼻咬，即係有啲人出嚟話反對，跟住政府就會話唔係喎，好多人贊成喎，即係你始終冇一個實際嘅。即係有法律效力嘅量度咯。同埋我諗都有一個香港而家開始都有啲發展，就係我諗你始終都係如果係要有個聲音，你睇到都係啲人要組織，有啲團體啊，
有啲某啲方面，因為你個人你永遠都做唔到乜嘢出嚟，你只係可以零星地做啲嘢。咁呢個唔會有效，即係你可能睇美國嘅例子咯。好多時你睇美國好多人就會喺個基層嗰度係嘛，喺個草根嗰度去組織啲人啊，去做啲嘢，咁你就可能咁啊會逐步即係受動心。我諗呢香港呢個都係其實都係逐步即係使啲人有多啲根，同埋多啲有個社區個歸屬感啦。因為你香港我諗而家都有，好似因為之前反高鐵嘅時候啦，即係反高鐵嘅時候都有班專家走出嚟，佢哋就俾咗一個係啦聯盟就話俾咗一個方案政府咁樣啦。但係你見到好奇怪，政府係直情係唔理佢一擺出去之後就 ban 咯，都冇睇過。咁究竟政府呢個思維佢係咪真係諗到？會唔會係其實係存在一個利益嘅問題喺裡面，而唔係單單因為可能學術裡面佢政府成日講嘛，我哋又已經以人為本啦，已經係諮詢晒㗎啦。咁可能技術問題雖然唔可以擺咁上路啊，但係突然間有個專業聯盟話都係學者嚟嘅，佢話唔係喎，咁上科學其實真係得㗎，真係 work，收嘢。咁政府突然間就拗，唔得嘅咁樣。即係我哋可以其實政府本身可以做到啲咩？頭先我哋話有個可以歐洲、日本有啲例子。係啦，譬如話你我講咧，譬如我所知道，譬如日本咧，佢哋有好多政策咧係去幫嗰啲小企業嘅，即係特別小嘅商業，即係 retail 零售嗰啲，因為嗰啲係對於佢哋嚟講，我都話對於每個嘅細嘅 city 啊或者 community 拉麵鋪啊，即係嗰啲咧係佢擺喺度咧，佢就有即係一方面佢保留啲 jobs，另一方面亦都可以係遊客，即係其實佢喺好多層次都可以睇到係，儘管你係花少政策上即係俾少補助之類，其實你帶嚟咗好多其他嘢。因為有咩實質補助？可能譬如話可能減稅啦，譬如你可能你喺稅方面啊，你可能唔使交咁多，或者係你譬如你租金可能有啲資助啊，你可以又平啲啊，即係我諗而家我就算覺得譬如台灣都開始都我最近喺台灣度翻嚟都有啲人係做啲咁嘅嘢，佢都開始睇到啲嘢咧唔一樣都係 chain store 咧台灣係比較多特色嘅，同埋好多小企業好多係，即係佢哋都比較重視。台灣有啲好冷門嘅主題餐廳，佢都可以做得。係啊！我見到即係以前去日本玩嘅時候，會見到日本個地圖，然之後幾萬間拉麵鋪，個全部都係夫妻檔咁樣嘅。跟住之後佢哋就話呢間拉麵鋪有咩特色啊？嗰間拉麵鋪有咩特色？唔會話全部味千拉麵咁樣，完全一式一樣。咁又可以同時可以保持一個比較高嘅生活水準，然後日本嘅生活水準都係比較高噶嘛。跟住又可以吸引遊客喎，全部要去日本咁多間拉麵鋪食。同埋我最近即係早兩年去過葡萄牙咧，去過 Porto 咧，第二大城市，咁我發覺咧佢哋有舊區改造做得好好，佢哋有樣嘢就係佢哋因為我哋主要係參觀即係呢方面嘅，咁佢就講到佢哋將舊城改造、舊區改造嘅同時咧，就可以唔要係 displace 原有嘅居民嘅。即係要盡量保留翻啲居民喺翻度，佢哋嘅 network 係唔係只係幫我哋提高即係譬如啲下水道啊、環境改善啊、啲嘢整靚佢啊，所以啲垃圾點樣整啊？呢個就真係一個好直接生活質素上面改善，而唔純粹係即係增加咗個城市設施，但係有班人嘅生活質素係冇改善。係啊，咁你又都係一個遊客嘅地方去，因為你睇到呢啲係比較舊嘅屋，以前可能係100年前起嘅，但係啲人仲可以喺裏面生活，比較上係一個現代嘅生活方式，但係佢嘅 structure 啊嘅好多嘢咧，就係新，即係 structure 係舊嘅，但係裏邊嘅生活係新嘅。咁你可以保留埋，你又可以去即係同時真係活化咧，所謂活化，但係冇一個好大嘅 social 嘅 impact。即係唔會話將成班老人家咧，因為通常比較老噶嘛，突然間 display 咗佢哋，突然間就趕走咗，唔知去邊，係嘛？係啊，即係嗰啲今日老人家好慘㗎，嗰啲其實。對老人家嚟講，要轉換一個生活，即係咁突然轉換一個生活環境，其實係一件好辛苦嘅。其實我睇，譬如包括我外母都係呢咁嘅問題啊！我哋搬搬遷屋嗰日就慘啊，即係佢就好慘啊！佢原本買啲餸啊，去買嗰啲嘢，點樣搭車？佢原本好即係哇！突然間都唔知點搞啊！佢真係最近上年香港金像獎嗰度唔係咁最佳男女主角歲月神偷啊！唔好嗰套《天水圍的日與夜》咪就係講呢個問題咯，就係講話佢突然間老人突然間去到天水圍嗰度新搬入嚟咁，發生好多問題啊咁樣，咁所以即係社區重建都係一個我哋現代城市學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同埋因為而家特別嘅，而家你睇到呢方面都同樣帶來有老人嘅問題，而且其實主要係影響老人。香港有人口老化啦，係老化得好快呢個問題，所以同樣呢個問題係一個好嚴重嘅，係要多少心思去諗，唔好淨係睇住個多啦 sense 個 size 多啦 size 就養得多啦 size。呢個要政府去出發啦，佢自己要去思維，真係要有佢嗰啲可能啲官裡面做官嗰啲人都唔係從一個可能
社會科學都話嗰個殖民地訓練㗎啦，佢哋。咁我希望我香港啲城市規劃嘅朋友聽到啦，因為其實我有時對佢哋有啲期望嘅，但係似乎喺近呢咁多次咧，都做得比較少。佢哋都係喺政府裏面。證明我不少喺我不少裏邊啊，係我啲同學嚟高官啊，邱騰華嗰啲。咁邱騰華嗰啲同學嚟㗎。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好啦，下次再講高分翻 Chan 翻嚟再講。好啦，拜拜。拜拜。